大家好，我哋係嘉嘉同特特，我哋出咗世之後受大家喜愛，好多人嚟探我哋。為咗感謝大家對我哋嘅愛，我哋決定就送一份禮物俾大家。於是我哋就到處尋找寶石，整理禮物。可惜之後遇上大颱風，啲寶石吹走晒。我哋本來好傷心，但係我哋見到海洋公園嘅工作人員努力清理被颱風吹破嘅地方，我哋就靈機一動，於是用石頭同葉創作一幅有香港地標嘅畫作。你鍾唔鍾意我哋整嘅嗰幅畫呢？